即係佢唔係話 Oedipal 唔存在，只不過 Oedipal 係喺 capitalist 嘅 society 咧 先 produce，即係個所謂 nuclear 嘅 family 係作為一種 simulacra 咯。佢亦都唔係話完全反對嗰個 triad，即係你可以係 Oedipal 嘅 triad，可以係 Lacanian 嗰個 triad，佢都有講啦。佢 kind of 係再 update 咗，佢有嗰三個嘅 social machine 啊嘛 ，primitive 跟住嗰個 despotic 個皇帝同埋跟住 capitalist 啊嘛。咁佢 sort of 係話個 nuclear family 咧就係作為一個 genealogy 嘅 simulacra 咯，個老母就係個 earth 嘅 socius 咯，跟住個老豆就係個 despot 咯，由你出邊做嘢你就係嗰個喺個 capitalist 嘅 machine 嗰度咯。都可以咁講嘅，即係或者如果我哋即一開始佢哋呢一個 chapter 做緊都係某一種 universal history，但係佢哋唔係 Marxist 嘅嗰個 sense，即係唔係話human society 係某個 evolutionary 嘅，即係唔係一個 linear 嘅 development，而係佢哋做一個關於 desire 嘅 history， 而呢個 history 可以係 contingent 嘅。佢哋個 position 比較古怪，就係佢既係反對一個 universal history， 但係佢哋個 presentation 喺呢個 chapter 入面係某一種關於 desire 嘅某唔同機制底下，即係唔同 socius 嘅 mechanism 底下嘅一個 representation 嘅歷史。咁簡單啲嚟講，就可以講係某一個以 capitalism 發展出嚟嘅某種 desire 嘅歷史咯。係咯，所以呢種咁樣嘅史觀，我都認為太過保守啦喺度。上次都有提過你個 dissertation 啊嘛，嗰個 subjectivity 嘅問題啊嘛，即係你好似話你有個捕捉唔到個位咧，就係究竟嗰個 social 嘅 machine 啦，同埋你個 design machine 嗰個 individual 同 social， 即係個所謂 macro 嘅分別。social production 同埋design production 都係一個 parallel 啊嘛，即係佢會話嗰個 machine 唔係 metaphorical 噶嘛，之間 individual 同 collective 層面係兩者係相關嘅。我覺得可能有一個問題就係未 grasp 到嗰個相關性，或者點樣 present 出嚟個相關性，因為就算話 parallel 都好，我自己 basically 嘅理解就係 human society 入面我哋係即係 individual 唔可能係獨自存在啦，定係 intersubjective 嘅關係啦。咁所以家庭係一個 social institution， 社會係 social institution， 咁國家都係 social institution 咁樣。對咧，同瓜達希深刻佢哋做緊呢一個工作就係可以話齋佢都係一種 micro 嘅角度去切入，咁佢哋就好似嘗試俾翻一個比較 metapolitical explanation 去解釋individual 同 collective 之間個 parallel 關係咯。寫 thesis 嘅時候，我諗我應該唔會太過去處理啲 metaphysical 嘅層面嘅嘢咯，即係我都係可能 stick to 一啲現象層面。如果 chapter 3第一唔係好想去討論啲 metapolitical 嘅嘢，而淨係去睇嗰個歷史，因為有啲人可能喺歷史演變上嗰個角度，即係例如我啦，我本身讀 social science 出身嘅話，咁如果唔去處理嗰啲好形而上學嘅部分，就係去講歷史嘅現象，咁可能個 part 就已經夠用。你上次有講嘛？你講嗰啲 sociologists 會分析就係用話，即係個 neoliberal 嘅 globalism 啊，就係嗰個 deterritorialize 個位，又 reterritorialize 嗰個咧就係個 sovereignty。如果喺專制國家入面，或者係嗰個君主，佢個意志係成為咗法律啊嘛。咁但係調翻轉 neoliberalism， 依家法律成為咗要保障佢哋資本流動嘅一個工具咯。咁好似聽落去就法律其實係 against 個 state 咯。而呢樣嘢其實唔係喺 neoliberalism 先有嘅，而係 liberalism 已經存在緊嘅啦。咁所以可以討論嘅機制就會喺呢個位咯，即係因為我自己關心嘅問題比較多係關於 state 啊，即係呢啲現象上嗰個 movement 係咩咯？即係可能我會都係 focus 喺呢啲層面。頭先想講就係 capitalism 入面好多時候係 appropriate 咗我哋 individual， 無論係 emotion 啊、facts 啊呢啲micro 嘅 energy 啦，然之後將佢capitalize 啦。咁呢一個現象同我哋再之後可能係帶你自己關心法西斯嘅問題嘅話，嗰一 part 其實有一個好重要相關性嘅。但係 back to 呢本書 Anti-Oedipus 嘅話，可能冇 Dawson Plato 咁有趣啊，因為佢仍然都係處於一個比較，即係佢破除緊 psychoanalysis 嘅一啲概念，然之後佢哋再 move on 去到 Dawson Plato 嘅話，佢哋比較多真係明確地確立咗 multiplicity，佢哋嘅
嗰個着重嘅地方仍然都係要反伊底帕斯啊嘛，咁所以會比較似喺一個 critique 嘅位置，多於確立佢哋嘅新嘅 image of thought 咯。我唔係好明你講所謂 subjectivity 嘅問題。你都話我嘅 reading 咧，就係如果你去到 social 層面，即係用翻頭先講 nuclear family 嘅話，咁你個 subjectivity 就係 trap 咗喺嗰度啊嘛。你 Freudian 同埋 Lacanian psychoanalysis 係 sort of 係 comply to 資本主義，就係佢 trap 咗個 subject 喺個 nuclear family 入邊啊嘛。因為以前嘅 primitive 嘅 society、kinship 啊、lineage 啊、alliance 啊，嗰個 socialist 都係要透過人噶嘛。但係去到 despotic 個 flow 都係流動人嘅，但係只不過嗰啲人變咗係嗰啲貴族。但係去到資本主義佢就變咗冇咗個人啊嘛，佢變咗個 capital 嘅時候，咪冇可能有 subject 咯。你冇人嘅話你就唔會有 subject，所以佢先要嗰個 nuclear family 作為一個 simulacra， 你嗰個 subject 先會喺嗰度咯。所以我唔係好明有時候你講 neoliberal 嘅 subjectivity 點解會賴到去啲 macro 層面咯。即係我自己再睇翻就係覺得你去到個 molar 嘅 level 嘅時候，個 subject 已經係 sort of 係冇咗咯，可以話係。係，我哋今日喺資本主義社會，但係唔代表 primitive society 嗰一啲組織形式係消失咗嘅。即係雖然佢哋唔係主導緊社會，但係佢哋仍然存在喺某啲 community 入面嘅組織形式。我之前有同其他朋友討論呢啲問題，就係佢自己即係好講 sovereignty 嗰啲政治理論啊，或者講 representation 啊。即係 representation 係講緊嗰啲代議制嗰啲 representation 啦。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咁，但係你永遠都係 stick 喺 sovereignty 入面去講 legitimacy 啊呢一堆嘢，你其實想象唔到可唔可以打破呢啲嘢。我舉個例，可能喺亞馬遜森林又好，或者喺澳洲嘅西北部，佢哋咪有啲沙漠嘅，咁佢哋都會有一啲叫做 quote-unquote primitive society。咁但係自從白人殖民者到咗澳洲之後，咁佢哋就要被逼要定居喺某啲地方，咁佢哋就唔可以再延續翻佢哋嗰啲游牧嘅傳統啦。即係可能佢哋會大概可能嗰個遷徙嘅位置可能都有成幾百公里嘅，咁佢哋會可能會喺嗰個區域入面移動，即係隨住唔同嘅氣候或者唔同時節咁移動啦。咁佢哋呢啲雜種咪會冇定居嘅地方，咁管理好難管理呢啲人口，咁結果佢哋一定要住喺某啲地方，咁佢哋就錯失呢啲咁習俗啦。冇辦法再延續緊佢哋呢啲生活，而佢哋本身可能唔係以 nuclear family 嘅形式去組織，或者佢哋甚至唔係父系嘅社會嚟嘅，可能係母系嘅社會嚟嘅。咁我哋如果去問嘅係咪真係所有社會都變晒 nuclear family，或者係只係得一種 subjectivity 咧？我覺得唔可能咁樣去講嘅。而如果我哋要睇喺 human society 入面，喺冇 state 出現之前，究竟我哋嗰個社會組織形式係點樣嘅咧？嗰個真係叫做 quote-unquote 冇政府嘅狀態，咁可唔可以喺嗰個層面去想像另外一種 subjectivity？ 我唔會話呢啲係一定係有效嘅反抗嘅機制，但係如果你去問新嘅 subjectivity 嘅想像嘅話，呢啲可唔可以作為一種 reference 咧？我會 insist 個 point 就係嗰個 problem of subjectivity 已經係喺已經 modernize 咗嘅一個問題嘅 condition 底下先會產生咯。有啲譬如南美洲，即係佢未被 colonize 之前嘅南美洲嘅原始部落，佢哋甚至喺佢哋語言入邊咧係冇我啊，即係冇一個 cogito笛卡爾嗰個矮嘅 concept 咯，係喺西方嘅殖民者入咗去，將呢個概念傳咗入去咯，唔係一個 criticism 咯，純粹係一個 question 咧，就係究竟 subjectivity 呢個問題係即係對於個定義係乜嘢咯 ？subjectivity 即係我睇翻呢個 text 嘅時候，我就好強烈見到個 point 就係話 subject 只係喺 capitalist 或者所謂 modern 嘅呢個時候，即係我都唔係話唔存在其他嘅 machine。即係我可能 primitive 會少啲啦，但係我話 despotic 嘅話，我覺得好明顯喎，即係喺啲獨裁嘅國家，或者甚至普京咁樣，佢好明顯係 based on 某一種 paranoia 去統治噶嘛，即係佢成個 ideology 就係 based on paranoia，佢覺得 Arab Spring 咧係 CIA 做出嚟，但係佢冇任何證據啦，亦都即係可能有啲 leftists 會咁樣講啦，但係冇任何證據證明 Arab Spring 咧係 CIA 或者美國西方國家去策劃，但係佢就好驚咯，佢成日覺得美國就想搞佢咁樣咯，但係佢因為好驚呢種，就係因為呢種 paranoia， 跟住佢又做咗某啲行為咧，而嗰啲行為令到佢更加去被西方去敵對咯。即係我可以見到 despotic 嘅 machine 仲喺度，佢都仍然喺呢個資本主義嘅世界，佢喺個 market 度流通噶嘛，佢都要 consider
譬如佢自己嘅 capital control 咧，我都有寫過啦，即係究竟俄羅斯嘅戰爭嘅 machine 作為一種 war machine，佢嘅 economic 嘅某一啲嘅策略咧，佢都要 consider 究竟佢嘅盧布嘅 exchange rate 嘅呢啲問題，佢都要 consider 個 capital 嘅問題。但係佢都即係我會見到呢啲 machine 仲存在嘅，但係我會話 subjectivity 個位，咁我哋已經唔係講緊 subject 咯，即係會話我哋已經喺呢三個 social machine 嘅情況嘅討論，我已經喺 Molar 嘅 level 嗰度討論，我唔係好知究竟發展方向係點咯，我唔係好明嗰個 subject 嘅意義喺邊咯，就係。唔係首先你話 subjectivity 係一個現代產物，呢點我同意嘅。即係我哋當代社會係一個 capitalist 嘅社會嚟噶嘛，咁我哋冇可能擺脫嗰個 subjectivity 嘅理解。可能對於你嚟講咧，難以想像呢啲 primitive society 佢哋嗰個 machine 有啲咩可以參考。如果 back to 我嘅 research 嘅話，其實呢個唔係我哋嘅討論重點，但係多謝你關心我 research 一下。例如講 social movement 嘅話，social movement 係一個intersubjective 嘅一個狀態或者係一個現象，喺入面可唔可以講一啲 micro 層面，然之後 create 啲新嘅 machine 咧？即係呢一個我嘗試去問嘅問題咯。嗰個 primitive machine 又好 despotic machine 又好，佢哋冇消失到嘅。就算我哋話呢個 chapter 3係講一個發展史，佢咪用嗰個概念嘅 state 嗰個original state Ushta 呢一個 original state 係 abstract 啦，即係或者係用actual 同 virtual 啦。咁呢個係 virtual state 嚟噶嘛？咁佢呢樣嘢係無論邊一個，無論喺 primitive society 入面都有存在，只因為佢冇被即係冇 actualize 啦。即係 machine 本身，我哋都可以去想像佢可以同時並立嘅。我哋都可以諗就係 primitive society 入面佢哋 alliance 嘅機制，可以借鑑成為某一種重新想像某一啲可以作為 resist capitalism 嘅 machine 咧，可唔可以咧？咁係某一啲anthropologists 例如 David Graeber 佢哋都會去嘗試去問，即係佢哋同時間會寫，例如債務啦，喺現代嘅資本主義社會嘅運作，然之後再去問就係冇政府主義嘅呢一個，如果係一種思想啦，咁可以點樣延續落去？咁會有呢一堆嘅人類學家去問呢堆問題。但係咁樣唔係就已經喺個 macro 層面喺度睇咩？即係呢個翻到一個好核心嘅問題，究竟乜嘢係 body without organs 啊？喺一個 molecular 喺 design machine 嘅 body without organ 咧，就係嗰個最極端嘅 pure intensity，即係個 plane of immanence，所以佢之後再 develop。但係佢話 socius 都係一種 body without organ，但係一個 molar 層面嘅，佢係 social machine 嘅 body without organ 咧，即係譬如 primitive 嘅社會個 earth 就係佢個 socius 啦，喺 despotic 就係個皇帝就係個 socius，喺 capitalist 就係個 capital 啦。咁但係呢個 socius 咧，我會話我喺睇呢個 text 嘅時候，我大概 get 到會話佢唔係嗰個 absolute 嗰個 pure intensity 嗰個 level 都未去到，係一個 sort of 係 artificial 嗰個 level 咯。咁你話講緊 resistance micropolitics 嘅 resistance 嘅時候，我翻返你嗰個 thesis 講嘅時候，會唔會其實就係唔係話睇翻譬如 primitive 嘅 society 咁樣，佢唔同嘅其他嘅 social machine， 而係話跳過呢個 socius 咧，就係翻去最 micro design machine。咁當然你去到最極端嘅 pure intensity 嗰 level， 你唔會去到啦，係 metaphysically impossible 嘅啦。但係會唔會係翻喺 molecular design machine 嗰啲 level 咧？所以佢先會講藝術啊，講嗰啲其他嘅嘢啊嘛。係啊，冇錯，係 resistance 嘅話，尤其是 Deleuze 會想像即係以藝術或者電影啦，即係電影作為一個政治上嘅想像。Deleuze 咪寫咗2本書講 cinema 噶嘛，其實佢可以 back to 一個政治討論，就係由病入面開始去講。呢個都會同 fascism 有關嘅，亦都會同我哋點解講呢個 design machine 有關，就係fascism 興起嘅時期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啦。嗰陣時無論係 futurism 啊，再對後期嘅 surrealism 啊，佢哋都會有一種humanity 同埋 machine 合併嘅一個想像啦。咁而呢一個都會有 impact 到，就係 George Bataille 或者係 Deleuze 佢哋都會講呢個 machine 嘅呢個討論。Benjamin 佢入面都有討論到就係嗰個，即係佢有篇文好出名講嗰個 aura 嘅，即係佢就係講藝術嗰個在場性消失咗，就係到法西斯興起點樣去挪用緊呢一個 aura
唔在場，而係用某一種法西斯領導嘅嗰個虛假 aura 嚟取代。Benjamin 嘗試去想像另外一個民主啲啦，quote unquote民主啲嘅方式，可以去面對呢個 aura 消失，而唔需要跌入去法西斯主義。咁佢其中一個想像就係一種 communism 嘅某種藝術想像啦。究竟成唔成功呢啲係另外一啲討論。無論係 Deleuze 又好，或者係 Jacques Rancière 啦，呢一堆講嗰啲政治美學嘅討論，其實就喺呢個層面去問，會唔會我哋可以喺 micro 層面，或者係康斯就唔會中意講嗰啲咩 micro 層面嘅，佢會講同時又係 individual 又係 collective 嘅想像。都係喺藝術嗰邊去達到嘅。咁呢一個其中一個係我去問就係 micro 層面嘅政治嘅 engagement。咁而藝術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就係佢同我哋嘅想像力有關啦，同我哋社會嘅構成有關啦，亦都同我哋 emotion 或者係 intensity 啦，即係用 Deleuze 人啲嘅講法。我理解維達利嗰個 concern 就係當我哋仲去講 socialist 好似仍然停留喺 Mola 嘅層面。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喺 Anti-Oedipus 其實佢未好 elaborate 到 Mola 同 molecular 之間嘅差別嘅，而呢個差別其實更加多喺 Dowson Plato 先會見到。而 Dowson Plato 其實佢哋即係對咧，從覺得喺度強調就係 micropolitics 唔係只係關於個 scale 問題，而係講 intensity 嘛。即係如果講 intensity 嘅話，甚至我哋要去問就係喺 socialist 層面，即係一個 Mola 層面入面會唔會有啲 molecular 嘅 resistance 嘅形式咯？呢個係我問緊嘅問題啦，喺個 thesis 入面。佢哋咪話喺 Anti-Oedipus 佢哋去問一個 political theory 嘅問題啊嘛，就係點解人會 desire oppression 啊嘛，即係點解會 repress 啊？點解想被 repress 啊？呢個法西斯問題啦。咁佢其實更加多都淨係停留喺呢個層面去解釋呢個政治現象，多過去想像一種佢哋或者去確立一種佢哋意底下嘅 micropolitics，佢哋未喺呢一度做呢個工作咯。我會話，即係我會比較質疑呢個位咯。究竟討論 micropolitics，即係我哋 get 到點解要講 micropolitics， 但我又會再反翻轉個 argument，就係話究竟 micropolitics 係咪真係想像之中咁有 power 咯？我會話冇嘅，其實我 observe 到嘅，其實大部分淨係講 social movement 啦，大部分 social movement 其實佢哋嗰個真正 molecular 嘅層面嘅個 change 或者 transformation 咧，其實係好短暫嘅。喺 Occupy Wall Street 之後，咪即係世界各地一大堆嗰啲冇大台，即係 decentralized 嘅 social movement， 其實佢哋慢慢會演變翻有翻大台出嚟嘅。Micropolitics 或者 micro 層面嘅 transformation 唔係永久性嘅嘢嚟，即係我會比較 care 啲比較所謂 real politics 啦。其實我只不過係睇翻一啲 macroeconomic 嘅嘢啊。即係我成日覺得 MMT 其實佢係某一種用翻 Deleuze 人嘅語言，就係佢某一種 decoding 啦。即係對於 public debt 呢樣嘢嘅嗰種所謂 deficit myth 嘅 critique， 即係佢都仍然依賴個 state 噶嘛。佢唔再依賴 demand side 嗰個 Federal Reserve 嘅QE 啊，叫做所謂印錢，唔再去控制個 economy 嘅 demand side 啦，但係佢就話控制個 supply side 嘛，by 乜嘢咧？就係 by taxation 同埋政府嘅 substitute 啊嘛，即係佢去刺激某啲嘅。其實中國大陸其實就係類似做緊咁嘅嘢啦。我想再 develop， 即係我未係好 concrete 一個 thesis， 但係我都係做一啲自己嘅腦入邊嘅 idea 啦。但係我會話點解我會 insist 係用 system theory 咧？就係佢強調咧，就係始終嗰個政府同埋個經濟嘅呢個所謂 structural coupling 咧，其實佢始終都唔能夠去好大嘅範圍去影響到嗰個 supply 同 demand。就算你講傳統 Keynesian 佢控制 demand 又好 ，MMT 講佢控制個 supply 又好，你始終都係有某種 uncertainty 咯，即係你係個政府係好難控制個市場嘅。所以我會作為一種你可以話係 critique。但係我唔會去諗你講嗰啲咩 subjectivity 啊，講嗰啲咩 resistance 啊嗰啲咁嘅嘢咯。我從一個好 real politics 嘅角度去講，就係話啲人投票咧，去話個政府你嗰啲 politician 可以控制 inflation 啊，可以控制 unemployment 咧，係基本上係冇可能嘅。即係我大概嗰個比較可能 nihilistic 嘅 thesis 就喺呢一度咯，咁樣。因為我再翻去我個 post 冇講嘅嘢啦。Anti-Oedipus 咧，佢比較最難讀
嘅位咧，就係嗰頭嗰30頁，我哋都有講到話要睇嗰30頁咧，就係話究竟乜嘢係 design machine、design production 同埋 body without organ 咧，佢就係喺呢一度咧好 abstract 咁樣去講咗出嚟嘅。咁第一次睇嘅話就會好唔明啦，咁但係我可以大概咁樣 structuralize 翻佢成個 thesis 出嚟啦。喺一個最基礎、最個世界嘅本質就係一啲 flow，就係一啲好未 code 嘅 flow 咧，或者一啲 intensity 或者一啲 potential 咧，即係你聽呢啲字咧，大概可以 get 到 abstractly 究竟係乜嘢啦。咁其實佢係咪 introduce 翻某一種 substance 咧？就係話我世界個本質就係有一啲咁樣嘅混沌嘅物體喺度咧。咁就係我會 argue 話係唔係嘅。佢係講緊啲好 concrete 嘅 material 嘅嘢啦，但係因為呢啲係未被 define 嘅 process 咧，所以佢先用一個字去概括話呢啲咁樣嘅 process 咁樣。咁我可以舉一啲 concrete 嘅例子咧，即係譬如話電器入邊嘅電流啦，即係你人體裏邊嘅血嘅流啦，水管裏邊嘅水流啦，或者再去睇譬如 traffic 交通嘅流啦，同埋譬如人流啦，喺唔同嘅國境嘅邊境裏邊嘅人流啦，或者甚至去你嘅思想嘅流，或者你語言上我哋而家溝通緊嘅呢一種 flow 咧，要點樣先可以 define 到呢啲 flow 咧？呢啲所謂 flux 咧，佢個 text 入邊不停咁重複嘅呢個字，點樣先 define 到咧？就要睇翻佢嗰個 machine 啊嘛，就係譬如話我見到部電話嘅，咁呢個電話入邊嘅 flow 好明顯就係啲電流啦咁樣，咁我先 define 到嗰啲未 define 嘅 flow 咯，就係電咁樣。我睇個人體入邊有唔同嘅血啊，或者更加 fundamental 嘅物質啦，可能啲 enzyme 啊、protein 啊諸如此類啦。咁呢啲 flow 先會被 define 啦，所以嗰啲 flow 係 define by 個 machine。咁我就調翻轉個問題嚟問啦，就係咁個 machine 係點樣嚟咧？你見到一個 circular definition 就係嗰啲 machine 就係嗰啲 flow 嗰度嚟嘅。咁但係嗰啲 flow 係點樣產生個 machine 咧？就係翻去所謂 partial object，就係話你可以理解為有好混沌嘅唔同嘅 flow 啦，跟住佢不停咁樣碰撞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一啲所謂嘅 partial object，就係一啲接駁位。我翻去 machine 嗰個層面咧，就係譬如話電腦板入邊嘅接駁口咧，唔同嘅電線嘅接駁口咧，就係某一啲嘅 partial object。即係你唔好以為 partial object 就係一粒 object 咧，就係佢純粹係解釋緊嗰啲或者形容緊嗰啲所謂嘅接駁口啦。仲有一個人體嘅概念去睇，就係你有唔同嘅system 㗎，即係你有個 immune system 啦，你有個消化嘅系統啦，你有個神經嘅系統啦，諸如此類啦，你有呼吸系統啦。咁呢啲系統嘅接駁位咧，因為我唔熟 biology 啦，即係可能有熟 biology 嘅人可以講啦，佢哋都有某種所謂 structural coupling， 佢有某種緊密嘅關係，咁你個人先可以 function 到噶嘛。咁而嗰啲接駁位就係個 partial object 咯。咁而係好機緣巧合底下產生嘅喎，呢啲咁樣嘅接駁口，就係你可以喺生物學嘅角度就係某種演化咯，就係呢啲演化係純粹係個宇宙無端端就係有啲石頭撞埋一齊，咁就撞咗地球出嚟，咁嗰啲水又無端端好contingent 好偶然地咁樣生產咗生物，又生產咗人體呢樣嘢出嚟，所以所有嘢都係 contingent 咁樣去嘅唔同嘅 flow 去撞出嚟咯。即係去到 Dawson Plato 佢都有講呢個 geology of morals 啊嘛，佢喺個 geology 嘅層面嗰度講就係嗰啲唔同嘅山都係 contingent 嘅 process 嗰度 bit 出嚟噶嘛，嗰啲山係唔同嘅地殼嘅板塊嘅移動去生產咗啲山出嚟咯，所以永遠都係一個 process 咯，即係喺演化層面又好，機器層面，所有嘅嘢，所以佢係 make 緊一個 metaphysical 嘅 point 咧，就係所有嘢都係 process 嗰度 contingent 咁樣去 produce 咗一啲嘅接駁位啦、connection 啦，所謂嘅 connective synthesis 佢都有提到，就係呢個層面就係做咗唔同嘅 partial object， 而啲 partial object 咧就 seems to be 你可以 define 做某唔同嘅 machine。就係呢啲所謂嘅 design machine 咁樣咯。其實呢一 part 好明顯應該對你寫佢一個位好重要嘅講，即係 implicit 嘅一個 critique 咧，係關於nature 同埋 civilization 嘅一個對立嘅。而呢一個對立其實係唔純粹喺 political theory 啦，但係喺哲學嘅討論入面，嘗試將 human nature 同 nature 去對立嘅呢個狀態，佢哋嘗試去打破嘅，而係將 nature 同埋 human 兩者都
擺喺同一個即係一個 parallel 嘅層面去理解，兩者都係一種 process 啦。引入到佢哋後面講 social institution 嘅時候，即係以某一種 human civilization 嘅方式去對抗 instinct 嘅一種機制。對咧，佢哋其實嘗試反對呢個講法，而係去講就係唔係反對 instinct 或者唔係要去控制 instinct，而係 instinct 本身就係一種 production 嘅 process 嚟嘅。咁樣去理解翻nature 同埋 human 之間嘅關係。點解尼采可以話係 post-human 嘅先驅咧？就係、是、佢會話所謂我哋嗰種人嗰種 human-centric， 即係我哋會覺得動物係低等於人嘅，又即係自然係低等於人嘅呢種諗法咧，係 Christianity 嗰度嚟嘅。即係因為上帝係創造萬物啦，但係人佢係根據上帝嘅模樣去做出嚟噶嘛。咁即係佢呢個 myth 啦，就 imply 咗人係比其他嘢重要咯。呢啲 French theory 會 take 咗 Nietzsche 呢個 critique， 就係話某一種基礎就話人一定係最重要咯。只不過我哋站喺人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就覺得梗係人係最重要噶啦咁樣。咁但係佢會話係一種 contingent 嘅演化過程 produce 出嚟嘅咯。呢種 human centrism， 我篇文都有講到嘅一個重點啦，就係我哋呢三個讀書組都有講嘅，就係批判所謂 being and nothing 嘅呢個 metaphysical 嘅前設。如果係 nothing 嘅話，我哋冇可能講到，因為如果係冇嘢嘅話，我哋冇可能用語言去 describe 到冇嘢呢樣嘢噶嘛。咁所以佢會話 nothing 呢個 concept 係抽象嘅嘢咯，即係佢唔存在喺呢個世界度啦。你可以話，即係佢講嘅 universality 就係咁樣解咯。而基於呢個前設咧，就可以理解到點解佢會咁抗拒 desire 作為 lack嘅呢個一個好喺呢本書好重要嘅一個批判啦，就係 design 唔係 lack， 因為 lack 就係假設咗我想要一樣嘢，而我冇嗰樣嘢，我先想要嗰樣嘢，咁咪就係 against 呢個 lack 嘅諗法咯，所以佢先會反 Freud 反 Lacan 嘅呢個其中一個面向咯。呢個第一個面向咧，第二個面向就係講緊對所謂 Lacan 個 big other 嘅對抗啦。你睇齊晒都係咧，嗰個所謂 ideology就係 determined by 某啲 symbolic 嘅嘢嘅，就係即係個 big other 就係嗰個現實啦，就係嗰一個現實啦。而 Deleuze 想反對就係話，即係或者可能係 postmodern 嗰位咧，佢就 insist 唔係淨係得一個 reality， 一個 big other 呢個 reality 係有 multiple 嘅 reality， 即係係一啲冇 symbolic 嘅嘢啦，即係比如 machine 啊或者一啲比較 biological 啊嘅嘢咧，即係我會話點解佢 post-human 咧呢個 project 就係佢會睇埋唔同嘅 machine， 即係唔係淨係得symbolic 嘅呢個 machine，social 嘅呢個 machine， 佢都會睇埋一啲唔係 human 咧，唔係 symbolic 嘅嘢咯嘅 machine 咯。但係呢個就係翻我哋第一次 difference and repetition 講嗰個 debate 咯。究竟呢樣嘢啱唔啱咧？即係我唔係話 take 邊個 side， 因為我上次好似我 take 咗齊晒一個 side， 你係 take 咗 Deleuze 嗰個 side 咁啦。但係其實我都唔係確定，我唔係好確定 take 邊個 side 好嘅。即係 kind of Zizekian 嗰個討論就係話，咁你作為人，即係 symbolic 嗰個層面好似好重要啊！即係佢翻去有某種 human-centric 嘅 idea 咯，就係話，喂，咁我哋所有嘅思考都要透過 symbolic 嘅時候，就算我哋去睇一啲 non-human 嘅嘢，睇 biology， 睇座山咁樣，我都要經過我個 symbolic 嘅角度先可以進入到去睇啲所謂 non-human non-symbolic 嘅嘢嘅話，咁我就唔可以分開話有唔同嘅 reality 啦。唔係呢個都可以 back to 頭先我哋一開波講咁耐 primitive society 嘅講法㗎。primitive society 入面佢哋冇 big other 㗎嘛。係。咁我哋咪就係 look 翻呢個問題咯。係，但係個問題就係、是，即係 Derrida 批判 structuralism 都係講類似嘅嘢啊嘛。但係我哋睇翻 primitive 嘅 society 嘅時候，我哋已經有某一種對語言嘅 understanding， 我哋某一種對 subject 嘅 understanding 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唔可以 kind of 好 purely 咁樣睇翻究竟 primitive society 真係點樣咧？我哋已經係個 lost cause 咯，即係又翻去布住咧就係、是。冇咗 reality principle 咯，我哋已經進入咗 simulacra 入邊嘅時候，我哋就唔可以話個 primitive society 究竟係本身係點樣。咁呢個都係，即係甚至係 primitive society 入面嘅人都唔可以講話佢哋係最 pure form 嘅 primitive society 啦。即係呢一個都係我哋用今日眼光，甚至 anthropologists， 即係佢哋寫 ethnography 嘅時候，佢哋唔係一個完全 objective 嘅角度去寫㗎，即係佢哋都冇可能去 reach 到呢一個咁樣嘅狀態。
嗱，我唔去估對咧佢哋做咩啦。即係如果我哋去揾 inspiration 嘛，即係呢個同我自己向即係點解我哋開波講咁耐，我 business 就係我哋點解會想睇呢啲文本，或者點解要做呢啲討論，係因為我哋想喺入面揾 inspiration。我哋去問就可唔可能，就算我哋今日都呢一種狀態啦，我哋冇可能 back to 去除晒所有 symbolic 嘅層面嘅 existence。咁但係我哋都要去問 alternative 嘅可能性喺邊度嚟嘅。咁我哋咪喺呢啲層面去問，就係究竟可唔可以喺嗰啲位借鑑，去重新整啲新嘅物宣出嚟咯。啊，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篇文冇講，但係個圖有畫出嚟嘅，其實佢有唔同嘅 machine 啊嘛。嗰個 paranoid 嘅 machine 咧，佢唔想，因為佢要權力集中啊嘛。佢嗰個 overcoding 就係所有嘅 desire， 所有嘅 flow 都要流過個皇帝，流過個皇室嘅時候，kind of 就係好驚。你可以話係資本主義社會咧，佢係會好驚呢樣嘢會發生咯，就係佢唔想去 decode 咯。佢就所以點解要 overcode 咧？就係佢唔想嗰個 machine 即係進入個 body without organ 啦，佢會 repel 出嚟咯。即係佢唔想去 destructuralize，佢係一個 hyper structuralize 嘅社會嘅時候，咁佢就有一種 repel 嘅關係喺度咯。即係個 machine 同個 body without organ。但係去到資本主義社會嘅時候咧，D&G 呢個佢就會話係一種 miraculous 嘅 machine 啦。即係有種奇蹟嘅嘢喺度咧，佢就會話個 machine 同個 body without organ 嘅關係咧就唔再 repel 而係 attract，就係嗰個 machine 咧會不停咁樣去 test 佢自己嘅 limit 咯，不停咁樣去 deterritorialize，即係呢個就係我冇講到嘅嘢啦。但係佢仲有第三個 machine 嘅，就叫 celibate machine 啦，就係佢講所謂嘅 resistance 嘅可能性嘅時候，講 schizophrenia。即係 celibate 就係即係 incel 嗰個 celibate 啊嘛，就係獨身嘅個字啦，就係有種就係佢唔再同嗰個 body without organ 有 repel 或者 attract 嘅關係咯，佢 kind of 就係某種 free flow 或者 schizophrenic 嘅 state 嘅時候，咁佢就會去 question 啦，即係佢都唔係好確定嘅喺 Anti-Oedipus 入邊，佢會問一個問題就係咁呢個 machine 會唔會係某一種 resistance 咧？會唔會就係會逃離 paranoid 又或者逃離 miraculous 嘅一種新嘅 machine 咧？咁佢會問一個咁樣嘅問題咯。或者我講一兩個 point 啦，我覺得 which 其實我覺得重要，即係點解要講 primitive 咧？或者第三個 chapter 我哋 Deleuze 佢哋都有講噶嘛，其實 parallel 緊即係 Nietzsche 嘅 genealogy 啦，佢哋一個好重要嘅理解咧，對於 primitive society 嘅討論啊，呢一堆係嘗試去講，就係某一啲即係尼采去講，佢喺第二個 essay 入面，即係喺 genealogy 第二個 essay 入面去講嗰個creation of 某個 memory 啊嘛 for human animals 啦，咁佢係講緊呢啲 memory create 之前嘅嗰堆嘢，咁嗰個就係 primitive society 嘅嗰堆 affiliation 啊 alliance 啊嗰堆討論，而喺嗰個層面入面去講，無論佢講 prohibition 或者係講 marriage 嘅機制入面有一個理解，呢個至少係我自己理解咧，就係去講 territorial representation 嘅時候，入面有三個 instincts。我唔 sure 呢啲字啱唔啱，因為我睇法文版，如果我講錯，你話我知啦。第一個 instinct 係佢一個 repress 咗嘅 representing 嘅，即係被 represent 嘅嘢啦，即係唔可以被曲嘅，即係 uncodable 嘅一啲 flux，嗰啲 intensity。入面去解釋就係亂倫本身其實就係其中一種 desire 去 flow 嘅方向嘛，父女母子跟住兄妹等等嘅關係其實係只係男女之間嘅交配啫。喺 relation 同埋alliance 嘅嗰個 system 出現之前，呢一啲 intensity 或者呢啲 desire 都存在噶嘛。家族入面嗰個圖嗰個機制出現咗之後，我哋就要劃定咗每個人 assign 咗嗰個身份之後，我哋就話呢啲人即係可能一等親入面唔可以結婚，跟住二等親都唔可以結婚，三等親之內都唔可以，但係四等親可以啦。咁但係四等親係邊一啲咧？就係你係同一個姓氏嘅唔可以，唔同姓氏係可以嘅。咁唔同姓氏就已經係一種alliance 嘅關係，因為佢係 marriage 係講緊唔同家族之間嘅結合，而唔係講緊唔同 individual 嘅結合。而喺呢個層面上 Oedipus 作為一個即係佢作為一個 prohibition 啊，即係禁忌啦。亂倫嘅呢個 desire 就已經成為咗被禁止嘅一個 desire。咁佢 displace 咗去邊咧？就 displace 咗去一個 image 上，就係
Oedipus 嘅呢個 image，而 Oedipus 呢個 image 就係一個父母同埋兒子之間嘅關係入面，但係其實呢個 figure 入面唔係一個最 primordial 被禁止嘅亂倫，即係同一個家族入面之間嘅某一啲關係係會被禁止，但係有一啲係容許嘅，而呢啲關係係唔只係喺母子之間嘅關係，即係唔係只係得 Oedipus 嘅呢個 image 入面。我大概捉到嘅位咧，就係佢哋唔係即係 DNG 唔係話冇 incest taboo 呢樣嘢，而係話只不過呢個 taboo 係只係其中一個 taboo，而呢個 taboo 係基嗰個唔係 fundamental，唔係嗰個 first principle，嗰啲比較最原始，你頭先講嗰啲 desire 咧，先係最原始嘅，而係冇錯。係對嗰個 taboo 咧都唔係唯一一個 taboo，佢仲有講其他咩，譬如你狩獵咗翻嚟，跟住你唔可以自己食咗食晒你自己狩獵嘅嘢，你要分享，即馬斯都有講嗰種 primitive 嘅 communism， 或者佢有 quote 尼采話要喺呢個身體嗰度刮一啲記號喺度咁，嗰一啲嘢咧都同樣係某一啲嘅 quote 咯。係呢個我同意啊，或者再準確啲嚟講就係佢哋本身嗰個 prohibition 或者佢哋禁忌確立嘗試去壓抑嘅嘢咧係乜嘢？係 disorder， 係冇被 codify 嘅，係即係個 earth 係啦，就係個 earth，而佢哋嘗試去壓抑嘅就係即係一切禁忌嘅出現或者確立習俗啦。其實禁忌就係某啲 ritual 嘅確立啫，即係無論係你頭先講佢哋可能係分享食物嘅機制又好，或者儀式又好，或者係次序又好，其實就係禁止呢啲 chaotic 嘅嘢，而一定要將佢 codify 咗。而佢哋去 repress 嘅咧就係呢一啲冇被 codify 嘅 desire，而亂倫只係其中一種呢啲冇被 codify 嘅 desire 咯。呢啲嘅習俗嗰啲 ritual 又好，嗰啲規矩或者對 incest 嘅 taboo 嘅呢啲唔同嘅規範，都係某一種 coding 啊。咁但係去到 despotic machine， 即係所謂封建，由原始到封建社會嘅時候，咁就出現咗一種 over coding，就係乜嘢咧？就係嗰啲社會嘅規範咧，就唔再係喺唔同嘅部落入邊有唔同自己嘅 ritual 咧，而係所有成個國家咧都所有嘅 flow， 所有嘅嘢咧都全部都係嗰個皇帝去或者成個皇室去決定嘅。但係我會話係即係 Christianity 都 play 咗個 role 喺度咯，就係你嗰個皇帝係君權神授噶嘛，而嗰個成個 social foundation 咧都係 rely 即係個 socialist 就係 rely on 呢一個即係嗰個body without organ 啊，或者 socialist 唔再係個 earth， 唔再係啲頭先講嘅原始嘅 desire 啊，或者對大自然嘅某啲恐懼啦，或者天災咁啦諸如此類，而係嗰個皇冠或者嗰個君權神授嘅皇帝咁樣咯。而呢度佢都有講嘅，因為琴日我都有 cap 個圖就話佢講嗰啲 writing 嘅嘢啊嘛，即係佢即係 DNG 話 capitalism 就係咩啊 illiterate 但係即係佢其實係想講乜嘢咧？就話其實 despotic 嘅 society 佢講嗰啲 law 啊嗰啲咁嘅嘢咧，即係而家都仲有 law 啦，但係佢會話 despotic 嘅 society 係完全 rely on 嗰個皇室寫嘅條文啊嗰啲字啊上面嘅嘢啦，所以佢哋仍然係所謂 literate 嘅社會，佢係成個社會都係依賴呢啲文字上嘅嘢咯，咁樣咯。即係 incest taboo， 咁作為喺 despotic 咧嘅呢個社會咧，有啲咩嘅機制咧？就係有某一種會話係某一種 repress， 因為我唔肯定佢呢度有冇講啦，好似冇嘅。但係就係因為 incest 唔再係作為部落嘅 taboo 啊嘛，佢係作為嗰啲皇室獨有專享先，佢哋先可以做嘅嘢，即係譬如嗰啲。皇室自己內部嘅通婚啦，咁樣嗰啲咁嘅嘢。back to 一啲神話啦，有啲神話我好中意講，佢哋最初皇帝係即係佢係嗰啲，係啊，嗰啲係日本都係嘅天皇，佢哋都係嗰天照大神唔知第幾代噶嘛，佢哋係即係佢哋神道教嘅創始，即係創造宇宙萬物嘅之間係兄妹亂倫生出嚟之後嘅其他，即或者宙斯啦、希臘神話啦。咁呢一堆就因為佢哋係神聖化嘅存在，係高於部落、高於 humanity 以外嘅嘢嚟嘅。
咁所以佢哋入面個 desire 可以咁樣，而只係容許佢哋咁樣做啫。而喺human community 入面就唔可以咁樣做啦。因為嗰個 sources 唔在個 earth 啊嘛，佢嗰個 incest taboo 唔係驚我哋即係會有可能生 K 型嘅仔出嚟，佢唔再 care 呢樣嘢咯。佢即係呢個 incest taboo 就變咗一種對於係咪一種 prohibition 啊，即係對你唔可以做呢樣嘢，但我哋先可以做。即係我站喺皇帝嘅角度就係、是、你啲平民唔可以做呢樣嘢，但我哋先可以做咁樣某一種 power 嘅嘢咯。但係我想講一個 point 就係、是、其實我覺得呢個咁樣嘅機制或者調翻轉喺 masses 喺人喺普通百姓嗰個角度去睇嗰種對呢一種 taboo 咧，即係喺 despotic 對 incest 皇室 incest 嘅 taboo，即係你睇翻歷史咧，其實好多人都好。你睇嗰啲咁樣嘅文學啊，嗰啲咁嘅，佢哋都好中意講嗰啲皇室可能有啲即係唔係淨係 incest 咧，有一種即係佢哋可能係偷偷地去做某一啲 orgy 啊，或者某一啲佢哋先會做嘅sexual 嘅 act 啊咁樣，即係佢哋好 obsessed with 呢啲咁樣嘅所謂 conspiracy 啦。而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嘅，即係你譬如睇嗰啲右翼對 Epstein file 啊，或者咩所謂 Pizzagate 啊，嗰啲現代嘅 conspiracy theory 咧都。你見到一個大眾都對呢一種嘅 sexual repress， 即係佢會覺得啲在上位者先有嗰種 sexual 嘅 liberation 嘅，佢就 sort of 嗰種 resentment 喺呢一度咯。你會喺現代社會都會見到咯，咁樣。佢一個至少我覺得一個重要嘅觀點就係嗰個關於嗰個債無限化。原本嗰個債當然唔係我哋今日常去講，即係好資本主義地去理解我爭人錢嗰種債務啦，而係喺 primitive society 入面都已經有一個關於債概念，但係佢哋嘅債概念就係同即係比較 intersubjective 嘅一個關係。當 Deleuze 佢哋話 alliance 其實係一個 economic 同 political 嘅概念嘅時候，更加多係講緊唔同部落之間嘅關係，唔係以交換作為一個最基礎嘅關係，而係有嘢流動，即係用翻佢哋一開始去講個 flow 嘅問題，食物嘅流動或者係小朋友或者人啊或者女性啦，即係生產，女性生產都係一種生產啊嘛，即係呢一啲事物嘅流動。咁喺 primitive society 入面，佢哋有所謂 gifts 同埋。我唔 sure 英文係咪咁講啦，應該係有一個 gift 同埋 anti-gift 嘅，即係因為饋贈可能會造成嘅虧欠，因為還唔起咁樣人情債。而呢啲人情債其實就算喺今日嘅社會入面，我哋都會見到有嗰個痕跡喺度噶，即係唔會話我哋原本一啲好最基本或者最原初嘅一啲可能家庭與家庭之間嘅關係，可能就即刻會係喺現代資本主義入面嘅社會，淨係得即係 nuclear family 作為一個核心，但唔代表 family extension 本身會即刻消失咗，或者係我哋唔同嘅事物之間嗰個流動，或者係個對於債務或者係甚至饋贈呢啲概念，亦都唔會隨之消失嘅。即係傅柯佢本書入面 Discipline and Punishment 入面去講酷刑啦，去講刑罰啦，佢嗰個 chapter 咧其實就係 explicitly 咧係 refer to 即係同樣地 refer to 呢個genealogy 嘅 essay2 嘅，而我哋可以擺喺 despotic 嘅呢個社會作為一個閱讀，就係、是、當尼采講個 cruelty 嘛，佢刻畫嘅嗰個痛楚或者係嗰個痕跡喺身體上面，或者係我哋去閱讀傅柯佢講 discipline and punishment 嘅時候，佢講 punishment 嗰一 part，我哋可以理解就係呢一個 justice 或者對於 criminal。即係呢一種 primitive 嘅 justice 喺皇權社會彰顯嘅嗰種 horror 咧，係一種 representation，呢種 despotic 嘅 representation 係喺身體上面呈現咗出嚟嘅。呢個係嗰個 state 嘅一個力量啦。而傅柯本書入面佢就係呈現緊一個過程，就係由呢啲酷刑去到 disciplinary society 去講，好似 quote and quote 比較人道啲嘅懲罰，咁就唔會有酷刑，而係用監禁嘅。咁而同時間，即係 parallel 閱讀就係呢個轉變，其實亦都同 liberalism 嘅一啲對於法律嘅理解、對於 justice 嘅理解，同埋對於 criminal 喺 society 入面嘅角色同功能嘅理解有轉變有關嘅。我自己閱讀啦，呢個未必係
點講？唔係一個 popular interpretation，但係我自己 interpretation 嘅，就係酷刑就係一個 despotic 嘅一個層面嘅嘢，但係去到discipline 嘅話，其實就係一個 favor 緊某一種 capitalism 嘅運作機制。而傅高其實喺入面講咗好多監禁嘅囚犯喺監獄入面勞動，同埋同工廠入面勞動嘅機制一模一樣嘅。如果用翻你頭先講啊 capitalism 係一個 illiterate 嘅一個社會啦，係因為佢唔再係 rely on 一個明確嘅一個 religion 啊，或者係唔需要再 rely on 一個好明確嘅系統，一個表達嘅系統 representation 嘅 system 去傳達佢哋嘅某種神聖或者係某種皇權嘅神聖位置，所以就唔需要再 rely on 君權神授嘅呢一個概念。咁所以亦都會係可以理解為嗰個皇權瓦解嘅狀態。咁先會講到就係上帝已死啊，即係呢一個已經係去到我哋今日去講一個比較 cynical 嘅社會狀態。我記得好似入面係有，即係 chapter 3入面有講到 cynical 噶嘛。我翻去個即係個 depth 嗰個，即係你而家喺 power 嗰個角度去睇咧，即係如果你睇工作嘅環境，即係如果你喺一個封建皇權社會嗰度工作，咁你係作為一個所謂農奴，或者係你有自己笪地啦，但係你嘅耕種咗之後咧，你要收稅啊嘛，即係唔係個政府而係個皇帝要收你稅咧。咁呢種收稅就變相係某一種封建時期嘅 debt， 即係你係 debt to 嗰個皇帝嘅咁樣。咁但係你去到資本主義社會就有一種新嘅 debt， 就係 financial 嘅 debt。不過呢個我之後再講咧，講 capitalism 嘅時候，係咯，即係馬克思都有講嗰種 free labour 啊嘛。所謂 free 就唔係我哋即係政治層面講嗰種 free 咧，就係你 free to 你可以 sell 自己個 labour 出去。但係以前唔係噶嘛，以前你個 labour 咧就屬於個皇帝咁樣，即係資本同封建嗰個分別喺呢度。封建有兩個層面，即係控制人口；第二個層面即係控制金錢，即係嗰個債務啦，嗰個問題啦，就係呢個兩個層面嘅 movement 嚟嘅。係咯，即係資本主義都有兩個 flow 咯。即係馬克思已經做咗啦，所以 D&G 係 kind of 借咗佢嘅概念，但係佢用 flow 呢個 concept 就係嗰個 labour 嘅 flow 同 capital 即係 financial capital 嘅 flow 嘅嗰個connection， 佢哋接駁嗰個 partial object 嘅位置就係嗰個 capitalist 嘅 machine 嘅最主要嘅嗰個 social coupling 嗰個位啊，即係呢兩個 flow。即係我覺得呢個 in general， 即係頭先一開波有講話呢個 chapter 3係咪 universal history 啊嘛？呢個係一個 capitalism 嘅 universal history。咁 in 呢個 sense 佢哋借鑑咁，或者可以同 Marx 嘅史觀作一個閱讀，呢一點係對應嘅。但係同時間佢亦係 against 呢個 universal history 嘅話，嗰個位就係在於佢哋唔認為呢一個係唯一嘅，點講？唔係唯一，即係 desire 唔係唯一咁樣嘅 movement 咯，即係或者係佢哋用佢嘅講法一個 contingent 嘅機制咁嘛，唔一定需要咁樣嘅個 machine。咁呢一個位就會同 Marx 嘅史觀有差別。即係佢唔係 dialectical 咯，佢係 contingent。但係你話佢係 contingent 都解決唔到個問題，就係你已經係 describe 緊啊嘛。即係你話又好似 universal， 又好似唔係 universal， 嗰個位喺邊就係佢唔係 universal 嗰個位，就係佢冇一個 absolute 嘅 logic， 好似 dialectic 咁樣，佢有種絕對嘅嘢出現。佢只不過係話contingent， 即係唔可以係咁，亦有可能唔係咁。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喺 descriptive 層面嗰度，佢已經講緊一個佢 descriptively 講緊一個 universal 嘅 progress 啊嘛。呢個同意。只不過我諗可能佢哋 kind of 放棄 desire 應該即係去到 Thousand Plato 嘅放棄 desire 應該就係同呢個史觀有關，即係如果你再咁樣寫係做唔到，所以放棄 desire。咪即係我喺度插少少我自己嘢，即係佢因為我會 take 我都係買一啲比較初階嘅 idea， 就係會 take 咗所謂一個部長嘅呢個 fatal strategy image 啊嘛。image 即係咩？你可以話係 overcoding 又好咩都好啦，但係我會話可以 mythologize 一啲 history 咯。即係其實好老實講，你而家 Anti-Oedipus 寫啲咁線性嘅 analysis， 我 kind of 都其實我睇下都覺得 kind of 都同意嘅呢種分析咯。即係我覺得 kind of 係個自圓其說到咯，用 flow、用 desire、用
ritual 呢啲咁樣嘅概念。但我會話，如果作為你話即係去 describe history 呢個 action 本身作為一種 resistance 嘅話，我會話可以 mythologize 佢咯。即係我成日講嗰啲引用嗰啲咁樣嘅咩嗰啲 Gnostic 嘅 Demiurge 啊，或者嗰啲 Lovecraft 嘅 fictional 嘅嘢啊，或者可能 Lost Paradise 啊咁樣。即係我會用一啲 fictional 啊 mythology 去 describe history 嘅話，其實會唔會可以話一種 schizophrenic 或者某一種 resistance 咯？可以話係。可以啊，所以佢哋唔會係，即係我覺得佢哋唔延續呢個寫法，應該就係同你呢個諗法有類同之處咯。但係我唔 sure，因為去到 Thousand Plateau，佢哋上咗一個 multiple 嘅點講嘅 history 啊，即係可以從唔同嘅 plateau 入去睇啊嘛，唔係得一，唔係淨係 linear，唔係由頭睇到尾，你任何一個位都可以，即係你板塊移動。突咗個山出嚟，你可以喺任何一個位都做到。但係我諗佢可能解決唔到一個問題，就係佢哋仍然喺哲學史嘅角度去處理一啲嘢嘅時候，佢哋無論如何都係一個 retrospective 嘅狀態嘅時候，佢哋其實好難真正做到呢一個效果。而當佢哋去，因為 What is Philosophy 嗰本係佢哋最後合作嘅書啦，但係呢本我唔熟啦。但係我覺得佢哋嘗試係破除某一種佢哋自己嘅歐洲中心主義嘅對於歷史同埋對於哲學嘅閱讀，但係我覺得可能都係擺脫唔到。甚至都有人批評過佢哋喺Anti-Oedipus 又好，或者 Thousand Plateau 入面引用一啲 ethnography 或者某啲 anthropologists 嘅理論，有啲人都會話佢哋可能都係有某種 colonialism 喺入面，因為佢哋其實可能有陣時都會錯誤引用，即係未必人呢個都唔係我最熟嘅部分啦，但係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即係因為你都要解釋點解用呢啲 material 唔用其他 material， 咁你個 selection 本身就已經一定會有 bias 嘅，即係一定會從某個 perspective 出現。但係佢哋個 argument 係 valid 嘅，即係咁樣睇，尤其是佢哋嘗試做一個transdiscipline 嘅做法。好啦，我哋講完咗，繼續翻去先。定係講 capitalism 開始？講 capitalism。即係我上次都有講嘛，即係我話佢哋係 introduce 咗某啲 Keynesian 嘅 concept， 即係佢唔係純粹係 Marxist 咯。唔係，首先佢冇咗 social contract 嗰啲垃圾先啦，或者嗰啲咩 legitimation 啊嗰啲咩 bullshit 啊。但係佢同時佢都冇咗咩 alienation 啦，冇咗 ideology，冇咗 class struggle 嗰啲 Marxist 嘅佢抌走晒。但係佢保留咗嘅嘢咧，就係對於資本主義嘅定義。即係佢喺嗰個其中一個 interview， 佢話即係 Deleuze 話佢同 Guattari 都仍然係 Marxist 啊嘛。即係佢話嗰個 analysis 唔可以一定要喺擺喺資本主義嘅層面嗰度去 develop 啊嘛。佢話咁我會話佢就係保留咗馬克思對資本主義嗰個定義咯，就係有兩個 flow， 就係你嘅 subjective labour 嘅一個 flow 啦，同埋 objective 嘅 capital 嘅呢兩個 flow。當 labour 我頭先都有講啦，佢唔再係codify 咗作為一種slavery 奴隸又好，農奴又好，乜都好咧，但而係一種 free 咗嘅 labour， 而同時間你嗰個wealth 或者 capital 咧，亦都唔再係你皇帝皇族話你就擁有呢一笪地咁樣，或者係純粹係啲 merchant， 我唔知 merchant 中文係咩啊，總之就係啲賣嘢嘅商人，即係好原始嘅商人去賣嘢，佢作為一種即係錢，只不過係一種 medium 咯，即係去翻 Marxist 嘅嗰啲 formula 啊嘛，即係首先咧就係你以物換物嘅時候就係 commodity 啊嘛 CC， 但係去到譬如 merchant 咧佢就會用 commodity 換 money 啦，money 再換翻 commodity 就 CMC 啊，但係到資本主義社會即係有某種 financial 嘅 capital 咧就變咗係 money 換 commodity 再換更多嘅 money 啊嘛。或者再 absurd 啲，我篇 intro 嘅篇文我都有寫就係 money 換 money 咯，即係你用錢去滾更多嘅錢啦，即係譬如你 yen carry trade 咧，不過
呢個可以再講啦，呢啲例子。但係係咯，即係唔單止係 labour 嘅 decode 啦，即係呢個 flow 嘅 decode，亦都係 capital 嘅 decode 咯。即係呢個馬克思都有呢個咁嘅跡象嘅，但係佢會 introduce flow 嘅呢個 concept 去重新定義呢兩樣嘢咯，咁咯。而呢兩個 flow 嗰個關係就係你呢個 capital 嘅 flow 咧係可以買 labour 啦，買 labour 都係要透過 means of production 啦，但係你可以買啦，呢個第一個特點啦。而第二個特點就係佢嗰種 infinite debt 嗰樣嘢嘛，即係你頭先都有講 despotic 都有種 infinite 嘅 debt， 但係嗰個 debt 係對於個皇帝啦，而資本主義底下嗰個 capital 嗰個 debt 咧係佢自己 debt to 自己咯。但係點樣知道呢樣嘢就某一種 code， 你要經過嗰個banking 個 system。係咧，佢都有提，即係225頁嗰度係個重點啦，即係佢 define 咩係 capitalism。佢話 at the heart of the capital, Marx points to the encounter of two principal elements. On one side, the deterritorialized worker who has become free and naked, having to sell his labor capacity, and on the other, decoded money that has become capital and is capable of buying it。即係我頭先講嗰堆嘢啦。而佢會話呢種 capital 就 sort of 係頭先我哋都有提到嗰種 cynicism 啊嘛，就係呢種 cynicism 咧就已經唔再係佢話 it is no longer the age of cruelty or the age of terror 啦，即係封建社會啦、皇帝啦，而 but the age of cynicism。即係點解係 cynical 咧？點解係 self-interest 咧？或者係就係你要追求嗰種 capital 嘅無限嘅 accumulation 啊嘛，即係所謂對 profit 嘅執着啦。你作為一個公司咁，梗係你要做業績咁去 boost 你自己個公司嘅價值啦，你個 stock value 啦。就算你作為一個 worker，你賺咗嘅錢翻嚟，你都要去投資啦。咁你要退休啊嘛，咁你就要 invest 翻去個市場入邊啦。而呢種無限嘅 accumulation 咧，就係 Deleuze 所講嘅所謂 cynicism， 就係個 capital 就變咗係我哋嘅上帝咯。你可以話係作為成個社會運作嘅最基本嘅嗰個 sources。佢話 This age of cynicism is that of the accumulation of capital, an age that implies a period of time precisely for the conjunction 就係嗰三個 synthesis 嘅最後一個 synthesis 咧，就係所謂 stock 啦，就係 accumulation 咧，就係 of all the decoded and deterritorialized flows 咁樣。而呢個 imply 咗就係資本主義係容許幾乎無限嘅 creativity 咯。用翻馬克思個語言講，就係佢嘅 artificial 嘅 demand 係 artificial 嘅 demand， 即係我哋可能已經生產到可以，我唔知呢個 accurate 咧，可能又要 fact check 呢個位，就係我哋可以生產到其實全世界都可以有飯食嘅，或者基本嘅溫飽已經足夠啦。但係咁樣個 capital 就唔 satisfy 啊嘛，佢要不停咁樣創造一啲新嘅 market， 即係譬如即係點解而家咁多 entertainment 咧，就係我哋創造啲唔同嘅 entertainment industry， 即係可能打機又好，或者運動又好，乜都好啦，而去創造一啲新嘅 desire 咯，就係其實係一個 creativity 嘅呢個位，就係點解 Deleuze 會話 capitalism 係一種 decode 或者 deterritorialization 就係咁樣，佢不停會創造一啲新嘅 industry 去揾一啲新嘅 machine 去承載呢一 desire 咯，咁佢就不停咁樣增新啦，但係佢又唔會去 defeat 佢 capital 作為accumulation 作為資本生產嘅呢個 axiom 啦，佢就唔會 defeat 呢個 axiom 啦，但係佢不停咁樣喺 social 層面嗰度無限增新咁樣。頭先我哋都有提及啊嘛，究竟 molecular 同 molar 嗰個分別喺邊度？即係 design machine 同 social machine 嘅嗰個分別喺邊咧？我會話可能 Dustin Plato 佢講嗰個咩micropolitics and segmentation， 佢其中一個 Plato 係佢會有個分別啦，就係你嗰啲 molar 嘅 social machine 先會有 segmentation 咯，就係所謂 by unifocal 啊嘛，就係分咗乜嘢係好，乜嘢係唔好。而呢個直情就係 system theory 講嘅嘢咯，就係嗰個 code 咯，就係乜嘢係 law legal， 乜嘢係 illegal。咁呢個就係 legal systems 嘅嗰個 code 咁樣咯。即係對應緊一堆Freudal Marxist 嘅想像，就係 sexual liberation 可以作為一個 totalized 嘅 liberation 嘅想像，佢哋其實就係 against 緊呢一種 rhetoric， 而重新再翻返去對問就 capitalism 係乜嘢？偉大講法就係佢哋掌握緊最重要就係理解翻 capital 嘅運作，去理解 capitalism 係乜嘢，
capital 已經成為一個即係已經成為咗上帝啦。如果我哋係 primitive society 嘅 socius 咧，其實就係喺affiliation，即係我哋可以生產下一代、生產食物、生產更多嘅嘢。喺 capitalism 嘅呢個社會入面，我哋去生產嘅係更多嘅 capital。咁而 Deleuze 佢呢一種理解其實係更加 fit 翻我哋今日再睇所謂後期資本主義，已經唔去講咩 ideology，甚至去講緊所有唔同形式嘅 state 入面嘅 capitalism 都可以運作到，或者我哋成日都講 capitalism 嘅適應性好強噶嘛，任何形式嘅社會都可以運作到嘅時候，會見到Deleuze 佢哋嘅分析其實更加切合緊 capitalism 嘅發展。其實 liberalism 或者佢哋講嘅所謂 multiculturalism 又好，或者乜都好，即係佢對我哋大家嘅意見都可以接納嘅，咁大家去辯論。係咯，我會話就係點解 liberalism 會經常去失敗，就係呢個位咯。雖然佢已經夠 relativistic 嘅啦，但係佢亦都唔夠 capital 咁relativistic 咯，即係佢即係就算你納粹主義、你法西斯咁樣，但係嗰種無限嘅 destruction，佢都仍然有某種對於 capital 嘅執着。當年德國佢係唔係 Weimar Republic 啦，佢有 hyperinflation 啦，咁跟住佢有好多 deal 啦。嗰個Schack 佢當時嗰個財務部長，佢做咗好多 deal 啦，做咗好多對 capital 嘅 control 啦，對price 嘅 control 咧，佢做咗好多嘢咧。kind of 嗰個 hyperinflation， 即係因為佢要去佢一戰輸咗要俾好多 debt 啊嘛，即係咯，你見到 debt 呢樣嘢，其實佢就因為呢種 debt， 因為呢種對 capital 嘅執着，先會令到 liberal 嘅 society collapse 咯，又變咗法西斯主義咯。即係你會見到係即係咯，就算連法西斯主義都可以維持 capital 啦，但係 law 係唔得噶咯。但係我諗有一個問題就係 capitalism 喺今日21世紀，其實佢仍然都會用，即係都要挪用緊 state 嘅呢個 factor 作為佢其中一個，有某程度上會 promote 到佢即係主權又好或者 despotic 嘅 image 又好，呢一部分係冇消失到嘅。只要佢對於 capitalist 嘅利益有用嘅話，咁佢哋就會用噶啦，即係就會 codify 佢噶啦。咁我哋就會見到 nationalism 嘅或者 fascism， 如果係對於 capitalist 有用嘅話，咁佢哋都會挪用呢啲力量或者呢啲 energy 嘅。咁所以佢哋唔會需要即係剷除晒所有 states， 然之後去想像即係 neoliberalism 唔會想像一個絕對地嘅 globalization， 佢哋唔會，即係佢哋會 prefer 有no boundary 嘅資本流動，但係佢哋唔 prefer 到一個層面，即係所有 boundary 都消失噶嘛。咁所以可能國界仍然存在，或者係一啲legal 上嘅 limitation， 可能對於某啲嘅機制，或者係即例如擋住外國投資者或者外國競爭者，或者係提高關稅等等呢啲 legal 嘅工具或者instrument 有用嘅話，佢哋咪會繼續保留喺呢個 state 嘅框架入面去使用咯。但係同時間佢哋亦都會 create 一啲叫 international 或者 transnational 或者 international 嘅唔同嘅 institute 去 facilitate 緊佢哋嘅利益咯。唔係，但係我會調翻轉咁諗，即係瓜塔呢個篇嘢就講。唔係，佢呢度都有嘅，佢前面都有quote 嗰個叫咩 William Riker， 即係30年代用 Freudian 精神分析去分析法西斯主義嗰條友，就係佢調翻轉唔係 ideology 啊嘛，即係大眾唔係被欺騙，即係個大眾其實係 desire fascism 嘅，即係 desire 本身佢 in itself 有某一種 destructive 某種 death instinct 嘅傾向。咁你咁樣睇翻嘅時候，咁其實因為我都有睇好多譬如比較 Marxist 啲嘅分析啦，即係佢會 introduce 某啲 class politics， 不過用住先可能有問題。但係就係佢會話其實 fascism 係唔係一啲無產階級嘅問題，亦都唔係資本階級產生出嚟嘅，而係因為其實通常你睇翻納粹，你睇翻希特拉，其實好多當時嘅無產階級係投咗德國嘅共產黨嘅，而嗰啲資本主義咧就絕對唔想要有共產黨啦，但係佢喺 liberal， 即係佢 liberal 又好定係 fascist 都好咧，對於資本階層嚟講佢冇乜所謂，佢賺到錢就得噶啦嘛。
即係佢 kind of 係佢唔會 oppose 邊個咯。即係你見到就算拜登上台嗰啲咁樣嘅 tech 嗰啲加州嘅 tech billionaire 佢哋都會 support 啦，但係特朗普上台佢哋都會照 support 嘅，所以佢哋冇乜所謂嘅。即對於資本階級嚟講，而最重點係乜嘢？其實係個 middle class。我睇過好多分析就係話，譬如你睇January 6，即係嗰啲侵粉輸咗上次選舉輸咗之後佢入侵嗰個國會啊嘛，然後佢好多 lawsuit 啊，跟住你睇翻佢哋嗰啲資料咧，其實好多嗰啲去 January 6示威嘅人咧，好多都係中產階級嚟嘅。中產階級係咩意思咧？就係佢有少嘅 business 有成嘅，即係你諗下都知咧。其實你邊有人會咁得閒會可以，即係佢哋好多唔同 state 嗰度去噶嘛，即係佢哋要花時間啦、花金錢啦去 travel 去嗰個位啦。即係你睇翻好多佢哋背景，其實佢哋都係有一定嘅家底嘅嘢咯。即係你睇翻 William Reich 佢嗰種佢比較 Freudian 嘅分析，就係某一種 repression sexual 嘅 repression 咧，你可以理解為某一種對於上層階級、對於資本階級嘅 resentment， 但係同時佢對於無產階級有一種 paranoia。即係佢唔想變成無產，但係佢又好憎嗰啲資產階級。佢有某一種咁樣 stuck 咗喺中間嘅呢個 middle class 嘅位置咧，就係嗰個 mass desire 嘅來源咯。我會話係。呢個我同意嘅，因為納粹又好或者係意大利嘅 fascism 又好啦，其實佢哋都係呢一堆人啦，即係嗰陣時嘅講法就係 petit bourgeois 即係小資產階級啦，即係嗰啲咩擁有啲小型工作坊、小生意，有啲錢但係又未去到好有錢咁樣，仲有所以經濟變差嘅時候，佢哋就會好明顯受到影響嘅嗰一批人，佢哋唔想，即係佢哋接受唔到共產，亦都唔同意絕對嘅 liberalism 嘅話，佢哋去尋求第三條路咯。咁喺當時，即係我哋如果講緊一戰、二戰期間出現嘅法西斯係最早期嘅法西斯嘅現象嘅話，佢哋就已經有呢一個咁樣痕跡，就係即係 call and call 要揾第三條路。而今日我哋見到 Donald Trump 嗰個角色啦 claim 就係佢要喺 establishment 以外嘅一個身份入嚟 establishment 入面去做一啲嘢，亦都係扮自己第三條路線，都係呢一個去用呢個方式入票啲投票嘅，即係投票俾佢嘅支持者咁樣。唔係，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未必你話即係揀第三條路，即係我某啲 wording 嘅未 minor 嘅問題咯。我會覺得係即係佢 insist 即係 DNG 又好 William Reich 又好係某一種 irrational 嘅 death drive 嚟㗎嘛，即係佢寧願攬炒啦，即係我哋講嘅佢寧願攬炒都唔要俾啲 liberal 嘅，即係我個有其中一個 thesis 就係 hypocrisy 同埋 authenticity 就作為而家嘅某一種moral code 啊嘛，就係一個 image 咯，唔係真係個 content 咯，就係你 appear to be hypocritical 嘅時候咧，你就已經係 morally bad 咯。而你就算做嘢幾差都好，你 appear to be， 即係我形容特朗普，即係唔係我咧，即係好多人都咁講啦，齊晒都係咁講。佢係話佢係一個誠實嘅説謊者啊嘛，即係佢好誠實咁樣話俾你知，我係講緊大話咁樣。佢總之唔理個 content 係乜嘢，佢 authentic 嘅話，咁佢就會相信咯。即係你可以 argue。希特拉都係類似咁樣嘅嘢咯。係啊，我頭先咪講話俾阿邊個 aura 嘅，即係當宗教即係我哋今日見到就係嗰個一個 cynical 嘅 society， 宗教冇一個影響力啦。即係我哋唔會揾到一啲喺社會上有一個好明確指導嘅嘢，即係冇晒呢啲 aura 啦。咁邊一個可以取代呢啲 aura？咁呢一堆煽動者咪嘗試用呢一種方式去表現某種 authenticity 去製造一啲 aura 咯，即係佢 charismatic 嘅位咪就係呢啲位咯。就算知道佢 bullshit 到，其實即係當初第一次上場嘅時候，大家咪做好多 fact check 嗰啲嘢。我唔係話 fact check 冇用，我都係 fact check。我唔係話 fact check 冇用，但係你對於一個根本唔在乎啲嘢真定假嘅嗰個人去講我要做 fact check，然之後堆晒啲事實俾佢聽，咁又點咧？佢唔係在於佢相信 Donald Trump 講嘢唔係在於佢講真話定假話喎，係個蝕得嘅 image 就係咪就係個 image， 佢根本就唔在乎佢係咪講真話定假話，你做一大堆 fact check 都冇。比較 metaphysical 嘅位置咧，就係嗰個你頭先
我唔記得，好似你頭先有話佢呢度仲未好清晰啊嘛，即係 molecular 同 molar 個分別。個 Darcy Plateau 係清晰啲嘅，但係佢呢度都喺288頁咧，佢就話呢兩個係 the same machines，but not all the same regime。但或者 all the same users of synthesis 咯，即係你可以 argue 就係話其實 design machine 同 social machine 係 same in nature 咯，但係 different in regime 咯。即係點樣去理解可以話即係你首先你 metaphysically 有絕對嘅 intensity 啊嘛 plane of immanence，咁嗰個咧就係 design machine in general 嘅嗰個 body without organ 啦。咁你個世界存在好多 design machine 啦，就係個 molecular 啦，而呢啲唔同嘅 design machine 咧就會合埋咗一個social machine， 所以個 social machine 個 socius 咧其實係一堆 design machine 嚟嘅，佢唔係絕對嗰個 intensity 嗰個位置咯，已經係某一種 abstraction 嘅 level 或者 actualization 嘅 level 咯。即係你意思就話body without organ 係即係個 zero intensity 係一個 virtual 層面嘅。我想強調嘅位就係唔係即係我係咁用 virtual actual 啦，我之前都係咁講啦，但係唔係一個 binary 嘅 process 咯，佢中間有好多層嘅 actualization，個 process 係比較複雜嘅咯。仲有一個 definition 我冇講嘅，即係 design product design machine 同 social machine 有咩分別咧？就係冇即係 design machine 呢樣嘢，佢會話我睇翻先design machines work only when they break down and by continually breaking down 咯。我覺得呢個係個重點咯，就係 design machine 咧，佢 operate by breaking down，即係好似一架車會慢慢去壞啦，你個人會死啦咁樣。但係 social machine 咧，佢唔係 by continually breaking down，佢係要有個 structure 噶嘛，佢要嗰個 molar 嘅 structure，佢要維持住嗰個 structure，佢唔可以 break down 嘅。而嗰個分別就會喺呢度咯，即係個 molecular 同 molar 嗰個分別。即係個難度係呢個位，但係 Darcy Plateau 我反而覺得 Darcy Plateau 可能佢太又唔係話太咩，即係可能佢用好多唔係哲學嘢，我會容易啲明。可能我離開咗 metaphysics 好耐好多年啦，即係 metaphysics 我只係得睇 undergrad 嘅某一兩個 sem 有讀過，之後就唔係搞呢啲嘢嘅時候，咁我就會覺得好 abstract 啊，究竟嗰個 parallel 喺邊度咧？咁樣即係當然你呢個解法係清晰好多嘅，或者我腦入邊會圖像化咗佢咯。我已經有某種historicity 嘅角度去睇，喺某一個 periodization 底下，呢一個係咁樣，呢一個係咁樣計算。可能我本身暗啞底入邊都唔係好中意呢種，唔係我 kind of 係同意啦，即係佢自圓其説到啦。但係我都唔係好中意呢種某種 historic 嘅角度去睇呢啲，即係仲係好 academic 咯。你咁樣去睇個歷史嘅時候，但係我會從一個 mythology 嘅角度去睇咯。如果睇 history 嘅時候就係。咁你係反對歷史 academic 嗰個位就唔會喺 history 咯，就會喺現今呢個社會 real politics 層面上邊去睇唔同 system 嘅運作，或者唔同 social machine 嘅運作咁樣咯。即係純粹係 descriptive 咯。即係你講要討論 resistance 嘅時候，我就唔會喺 academia 嗰個 context 嗰度講咯。即係我之前我唔記得我上次有冇同你講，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做 academia 入面嘅任何嘢，但係即係呢個 personal 啦，我覺得就係冇一個比較 satisfy 到我嘅一種 discourse，咁我唯有自己製造下咁嘅啫。雖然我覺得都唔會有咩 impact 㗎。講真，你去到，我覺得大部分去到 undergrad 嘅程度，大部分嘢都可以自己學嘅，同埋教授嘅作用不大，其實真心。唔係咁，你攞張紙嘅啫。係啊，攞張紙嘅啫嘛，攞張入場券嘅啫嘛，個 title 啫嘛。哇，好 cynical 啊，講到。我唔知你嗰個，因為你講 new liberal 嘅 subjectivity，你會唔會講一啲 macro？因為你之前都話啊嘛，你老細會叫你讀一啲 macro econ 嘢，你會唔會再喺嗰度講一講？我其實有好多都放棄咗，因為我最尾即係本身我係有睇嗰啲咩 world system 嗰啲嘢，但係我有少少放棄，即係嗰啲咩講 center 啊 peripheral 嗰啲嘢嘅，即係其實 kind of Deleuze 佢哋都有簡單講到啦，但係我覺得太過 macro 講唔到 subjectivity， 即係要睇我點樣 extract 到楞到落去 subjectivity 嘅嘢，即係無可避免都一定會翻去一啲 ideology 層面嘅嘢，或者講 religion 層面。
之前佢入面即係 Chapter 3入面都有一個問題幾有趣噶嘛，佢講嗰個 Asiatic mode of production 嘅，即係嗰個 AMP 嘅，即係呢個 AMP 其實都係喺70年代法國嘅一堆 Marxist 嘅一個主要討論，因為佢哋嗰陣時對於即係可能因為文革佢哋 mystify 咗大陸啦，咁佢哋就會對於中國同埋 capitalism 嘅興起之間有咩關係，或者係點解 capitalism 唔會喺中國發生而喺西歐發生，即係呢啲咁樣比較 historical 嘅 concern 咁樣，佢哋會問呢啲問題噶嘛？即係 Deleuze 佢哋都有講啦，即係有一個解釋就係點解喺中國冇 capitalism 係因為佢哋就算佢哋都有貨幣流通，都有商品流通，但係嗰個 state 嘅 despotic power 用即係仲係好大啊嘛，即係唔會有一個可能性係商人可以影響到個國家啊嘛，即係政策上唔可以影響到啦。咁所以就會同西歐嘅社會現象或者社會嗰個狀態好唔同，即係 kind of 用呢個方式去解釋點解 capitalism 唔喺中國發生，即係唔喺宋朝啦，例如或者唔喺明朝啦發生嘅呢個歷史嘅疑問啦。咁我自己去問就係 subjectivity 層面點解咧？咁都可以解嘅。我就係懷疑可能嗰個位都可以同。例如擺翻喺香港 context，我哋去講 capitalist， 究竟佢 political power 係乜嘢？咁我都可以講嘅。我就係諗起我嘅訴求係翻工啦，就係你講呢誒都可以嘅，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但係呢一個成為某啲 ideology 啊嘛，呢個都要講嘛。即係我個訴求係翻工，點解我哋 desire 要係翻工咧？即係呢個一個香港版嘅自由主義係乜嘢咧？咁呢個都可以分析嘅。因為我呢個係我其中一個諗住分析嘅角度嚟。唔係，我會唔會我而家係即刻諗到嘅啫，可能有啲比較零碎嘅 idea。其實會唔會因為即係我譬如我聽我屋企人咁樣啦，即係佢好唔中意同啲歐洲人做嘢嘅，因為佢好懶。但係同美國人啦或者香港人做嘢，咁佢係比較積極啲嘅。即係個 work ethic 咧，即係可能你 tie 翻到 Max Weber 咁樣，佢 work ethic 好啲嘅。點解咧？美國人美國人同香港人差唔多，咪都係一個 capitalist 嘅社會嚟。唔係，但係點解？因為我會話係某一種 despotic 嘅 logic 咯。因為其實因為你冇一個好，即係好似歐洲咁有啲好嘅 social safety net，某啲好嘅即係公屋咁樣諸如此類啦。就係你冇呢啲咁樣嘅嘢嘅時候，咁你嗰個生存欲咪會強啲咯。即係你喺美國喺香港呢啲地方，咁會唔會其實係 reintroduce 咁某一種暴力咧，即係 despotic 嘅暴力喺度，我會咁諗。即係呢個要問咯，despotic 嗰個，即係因為佢係喺一個 overcooking 嘅層面啊嘛，我哋都要問咁 overcooking 咗喺邊咧？我呢個又呢個可能係幾 potentially 幾正嘅一個位，就係因為你即係好多人，你唔單止要即係譬如香港啦，你唔單止要儲錢噶嘛，你要投資啊嘛，你先可以secure 一個所謂嘅安好嘅晚年啦，即係你要投資可能 S&P 定乜鬼都好，即係呢個 Deleuze 都有講嘅投資呢個 point，就係你逼住你要投資咯。如果你唔翻工投資嘅話，咁你嘅晚年會好慘嘅。咁其實咁呢個咪就係其實 overcode 同 decode 嘅某一種 couple 咯。因為首先你作為一個 state，你唔俾任何 social safety net 啲人，咁佢就被逼要去翻工啦。咁呢個係某一種暴力啦，可以話係。咁同時你要點樣逃離呢個暴力咧？就係你要進入嗰個 financial market，你要去投資嘅呢種 decode。呢個可以咁睇，呢個絕對可以咁睇。呢個亦都係好多講 neuroliberal 嘅 subjectivity 嘅討論，就係講一個叫做 self-entrepreneur， 我自己作為資本生產嘅工具，無論係投資喺我即係翻工係一種投資，我做任何嘢都係一種投資噶啦，個教育係一種投資，醫療係一種投資，個目標就係生產更加多嘅資本咯，即係喺 individual 層面都可以咁樣做咯。其實傅柯都有討論嘅，佢喺70年代尾嗰堆講 biopolitics 入面，佢直情 explicitly 去討論美國嗰堆講即係 microeconomics 講嗰啲 behavior 嗰啲討論咯，即係Gary Becker 嗰堆真係好 liberal 嘅諗法，就係將例如毒品都合法化，因為毒品合法化其實佢哋都係一個 concern，就係唔係用 public health 嘅角度去睇毒品嘅問題，而係由呢一個 utility 角度去睇毒品問題嘛。我
哋喺呢個社會入面有幾大程度上可以 tolerate 到毒品帶嚟嘅 negative effects， 咁佢哋去衡量咯，即係你好似係一個 personal choice， 即係佢擴大到所有嘢都係一個 personal choice， 我哋去控制就係控制大家 behavior。咁呢一個就將所有責任掟翻喺每一個 individual 手上，你做嘅任何嘢，最終嘅 well-being 係影響到你自己。咁政府同國家其實個責任係乜嘢咧？就將政府嘅責任最 minimalize 到去一個地步，就係所有嘢都變晒 market， 或者係用 demand supply 去理解咯。佢作為一個即係類似一個 guardian 啦，去望住嗰個 market， 但係佢唔會干涉個 market 運作，佢最多喺 legal 層面去 regulate。唔係，等陣先，點解會唔會干涉咧？你覺得？我唔係話唔會干涉，係佢哋去 project 呢個想像啊，但係當然會有干涉啦。但係用翻你頭先講嗰個 social net 嘅問題啊嘛，美國同香港呢一類我哋 call 人 call 好 capitalist 嘅社會就係、政府嘅角色係最少啊嘛，佢哋目標啦係，但當然政府個角色唔係。我覺得有少少可能，我應該可能我 phrase 嘅問題就係、政府嘅角色永遠都唔會少嘅，只不過你係 focus 喺 demand side 定係 supply side 啊嘛。如果你係好似歐洲咁樣有好嘅 social safety net 嘅時候，咁你係 care 嗰個 supply side 嘅問題咯。但係譬如香港佢對於聯繫匯率嘅控制，或者美國嘅 Federal Reserve 嘅印錢，咁呢個佢對 demand side 嘅控制，即係個 state 仍然都係好同個經濟不可劃分啊。佢係 produce money 嗰個人嚟噶嘛，state 係。嗱，你用 demand 同 supply side 去解釋下，我咪話佢對於嗰個 subject 嘅 behavior 嘅干涉嗰個層面去睇，究竟多定少咯？因為即係例如我喺法國咁樣，法國佢出名就係、social security 好多嘛，由教育、醫療去到失業救濟，全部都有噶嘛。即係就算你喺外國出世，只要你有居留權嘅話，你都可以享有，即係叫做係比較全面啲嘅保障啦。但係可能，因為我都聽過啲 local 會話，其實就養懶人咯，一大堆人唔做嘢咁樣，即係攞政府啲錢，咁會有呢啲咁嘅 rhetoric 出現嘅。但係當然有另外一個因素，就係因為歐盟佢哋有一個叫做歐洲央行，咁所以如果佢哋要做 QE 嗰堆 policy 嘅話，咁佢唔會喺國家層面做啦，佢要喺歐盟層面做啦，咁啊另外一個 issue 啦。希臘嗰啲問題啊，係啦，咁就會有希臘嘅問題啦。咁呢個已經係10幾年前有遺留嘅問題到而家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如果佢講嗰個 neoliberal 嘅 subjectivity， 其實就要好睇每一個社會入面嗰個狀態係點樣先可以分析到咯。我點解會覺得 subjectivity 呢個概念好有趣？因為原本即係我哋頭先都有講啦，佢本身係一個喺哲學史入面一個現代哲學嘅產物啊嘛，即係一個 modern 嘅概念嚟噶嘛。咁佢去到今日，佢唔只係作為一個哲學概念啦，佢亦都成為咗一個 political 嘅 concept。同埋我本身又係讀蘇珊人出身嘅，蘇珊人好受即係 French theory 影響噶嘛。咁佢哋一開波講嗰堆咩multiculturalism 嘅時候，好中意將 subject 呢個概念拎到好高，但係其實又冇講清楚嘅係咩嚟噶嘛。咁所以我就走出嚟讀哲學，就係嘗試去問呢一堆問題咯。而我理解就 post-structuralism 嗰堆人嘗試去處理呢個歷史性嘅問題，但係呢個難度高，因為你喺個歷史入面去處理歷史性嘅問題，去再處理哲學本身嘅問題，咁所以會有一種當代嘅哲學史無可避免一定要變成一種 political theory。最後一個諗就係，如果我要處理 nationalism 嘅問題，而 nationalism 係佢有某一種類似 ideology 嘅機制，但係即係 back to 我哋一開波咪係睇Althusser 嘅，係我哋一開波睇Althusser嘅時候，佢咪講緊一種 interpolation， 即係主體被召喚嗰下嘛。我咪話佢已經 assume 咗主體存在緊啊嘛。唔係，但係佢有少少唔同嘅，有 retroactive 噶嘛係。係啊，佢係啊，冇錯，就係呢個 retroactive 嘅問題咯。即係如果係retroactively 出現嘅話 ideology，咁 capitalism 嘅運作入面嗰個
容許 ideology 出現嘅空間係乜嘢，而呢一堆嘢出現咗個作用係乜嘢，或者佢點樣可以又被capitalism 可以 codify 成為佢嘅 somatic 嘅其中一部分咧？呢、這、一個我嘗試去問嘅問題未搞得好清楚。我可能講少少 macro 層面嘅嘢咯，因為傳統 Keynesian 會點樣去，即係而家有新嗰個 Federal Reserve 嘅個主席啊嘛，叫 Walsh 啊嘛，即係佢嗰套以前嘅諗法咧，而家唔知佢會唔會聽特朗普講啦。但係佢以前嗰套諗法就係話，即係佢係比較傳統地 Keynesian 咯，即係你要真係有 crisis 嘅時候，你先印錢先 QE 救市嘅。但係而家好多呢20年嚟，即係08年之後就比較 preemptive 啊嘛，因為你唔想 suffer 嘅話，咁即係好似 Covid 咁樣咯。你見到 Covid 佢一發生嘅時候，所有 supply chain 都 collapse， 跟住佢即刻就印錢啦。佢都根本都個市場未嚟得切去到嗰個 crisis 個位置咧，佢就已經開始去印錢救市嘅時候，即係有種即係已經脫離咗 Keynesian 嘅嗰種嘢咯，就變咗 MMT 咯，好似話係。呢個我純粹係唔識，所以要問嘅。即係但係佢依家做咗印錢嘅話，咁佢有冇真係成功避免咗 crisis？所以或者係佢只係將 crisis 嘅範圍控制咗，變細咗咋？唔係變細咗咯，係即係啲嗰啲美國人成日講啊，即係 roll the can down the road 咯，即係你將個問題延後咗。你嗰個嗱呢個係比較煩嘅，即係啲唔係個個都經濟學家都同意啦，即係至少係。但係佢即係呢個比較啲好複雜嘅 macroeconomic 嘅討論啦，即係究竟印錢呢樣嘢係佢係你可以話佢冇咗，我哋避免咗 Great Depression 咯。你可以話係08年又係，然後呢個 Covid 又係，即係 Covid 更加快啦。你話佢基本上係2個月就即刻 recover 咗個 economy， 即係但係個問題就係 inflation 嘅問題嘛。你印好多錢咁即係 MMT 個 argument 就係話你印好多錢咧係冇問題嘅，唯一嘅限制咧就係 inflation 啊嘛。你唔想有 inflation， 咁你點樣控制 inflation 咧？就係 by taxation， 即係你只不過係因為你 money supply 啊嘛 QE， 咁太多 supply 嘅話，咁你咪透過 taxation 去減少翻個 supply， 從而控制 inflation 咯。但係點樣 tax 咧就係個困難個位咯。就係你而家係控制緊 supply side 啊嘛，就係我講嘅，就係你要 tax 邊一個人啦，究竟係 tax 有錢人啦，tax middle class 啦，窮人啦，定係你 tax 邊一個 industry 啊？定係你印錢你會去俾邊個即係譬如大陸咁樣，佢好想去發展電動車，咁佢就俾好多錢，政府印咗好多錢俾電動車，就令到有 overproduction 嘅問題啦。大陸入邊係 deflation 啦，喺大陸嘅社會入邊而家有咁。就係可以見到 supply side 嘅 economy 都唔係咁容易去控制咯，即係你見到所謂左翼右翼個分別就係右翼就話我哋要傳統去控制 demand side， 我純粹係個 Federal Reserve 就係控制 interest rate， 控制個 QE， 咁就係咁噶啦，我唔會去搞即係唔會去處理 taxation 嘅呢啲問題。即係你有嗰個所謂自由市場自己去調整啦，咁去到真係有問題啦，咁我先會印錢救市。咁呢個傳統 Keynesian 啦，亦都所謂而家嘅右翼立場，但係左翼嘅立場就變咗即係好似中國咁樣啦，佢有好多嘅政府去控制 supply 嘅嘢咯。咁但係我都會 argue， 即係我自己嘅立場就係呢兩樣嘢都唔 work 咯。就係個市場係需要個政府啦，因為政府要佢係印錢嗰個啦，但係個政府係冇乜可以控制到 supply demand 嘅 method， 我見唔到有啲咩係有效嘅 method 咯。因為如果有嘅話就做咗啦，係咪先？因為本身 crisis 係無可避免嘅，佢哋避免嘅唔係佢哋避免只係破壞力出現嘅嗰個 implication。佢係無限延後緊咯，翻去30年代嘅德國啫嘛，你咪有 hyperinflation 咯。一個 great， 因為佢個 hyperinflation 佢 kind of 係 fix 咗嘅，但係佢點解即係個 economy kind of recover 咗嘅？但係點解後尾會有點解希特拉會成功咧？係因為美國嘅 Great Depression 咯，係美國嘅 financial market 嘅 collapse 先令到德國有法西斯主義咯。所以你係會見到我係不停咁推後緊法西斯嘅呢個狀況咯，就始終都會發生咯，就係。但係呢個不斷推後就會好容易造成就唔知喺邊度出現或者幾時出現。即係嚟緊個 bubble 就越嚟越大咯。
咁個後果就會越嚟越嚴重咯，就變咗。係啊，冇錯，我就係話呢個位咯。同埋翻我之前寫過一篇文咧，講 rhizomatic 呢樣嘢啦，即係睇 Dawson Plateau 個 intro，即係我用翻即係我唔知澳洲定邊度咧，有個學者叫 Delanda， 佢都係講啲數學上或者 statistic 嘅嘢啦，去咁樣去用 delta 擺喺 statistics 層面上面，即係有個叫 Power law distribution，我唔解釋啦。總之就係講緊一啲有我其中一個例子就係講山火，即係山火好嚴重啦，會燒晒所有山啦，咁有啲自然災害啦。咁當時40年代嘅美國政府咧，曾經就係想就係話，如果一聽到有啲人話有細嘅山火咧，咁佢即刻就派人去熄滅佢。咁當時40年代有個咁樣嘅政策啦，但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因為如果你見每一有少少嘅山火你就冚熄佢嘅話，咁即係話本身應該燒走咗嘅少少嘅樹咧，即係你當然你可以 prevent 一個大嘅火啦，但係同時你啲小嘅火你都熄滅嘅話咧，咁即係話你嗰個森林個密度就會越嚟越高，即係本身應該燒走咗少少嘅樹咧，你都留咗喺度，咁佢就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咁個森林密度越高咧，咁嗰個危險性就越高。即係如果你喺一個山火你捉唔到，冇人去打電話話俾你知要熄滅佢嘅話，咁嗰個細細嘅山火就可以燒咗，即係嗰個火就會好大咯。即係嗰種 power law distribution 嗰個 logic 就喺呢一度咯。而咁我調翻喺呢個 political 嘅 context 去睇嘅時候，咁會唔會其實就係我會變咗右翼嘅 economist 咧？就我唔再相信 Keynesian 呢樣嘢，我哋就要個社會咧就應該接受某一啲嘅financial 嘅 crisis， 即係好似以前咁樣有不過10年咧就有一個 Great Depression， 我就要容許呢樣嘢。而點解要容許呢樣嘢？就係為咗唔避免一個大嘅災難發生。即係會唔會 take 呢個 stance 咧咁樣？我漏咗講一樣嘢，就係點解我會 take 呢個 stance 咧？就係當時嗰啲即係而家嗰啲消防員咧，佢就唔會再去咁樣做啦，因為有呢個即係唔會再去增加森林嘅密度啦。咁佢哋會點咧？佢哋就會 artificial 咁樣去放一啲火，即係嗰啲消防員就定期去放一啲細火，去減低個樹林嘅密度，就等佢唔會引發一個大火咁樣。咁會唔會其實就係 take 呢個咁樣嘅立場咁樣？咁喺 governance 層面，究竟佢哋要容許有幾大空間俾啲 crisis 出現，而政府可以做有幾大即係幾大能力可以處理到啲問題，即係嗰個 consequence 可以處理到，呢個就好考驗究竟擁有權力嘅人、擁有資源嘅人有冇咁樣嘅諗法，或者有冇咁嘅能力去做。但係我諗，如果睇個勢，我唔 sure 啦。但係睇個勢，大家似乎唔係咁樣諗嘢咯。唔係，即係翻去 subjectivity 嗰個層面，即係點解嗰啲西方民主國家啦，至少係咁，佢哋唔會去會即係嗰個咩啊 Nixon 當年就係話，我哋而家個個都係 Keynesian 啊嘛，即係個個都印錢啦，簡單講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你 politically popular 啊嘛。翻去馬基維利其實都有講類似嘅嘢，我記得係馬基維利就係話你唔可以。總之就係講緊國庫嘅問題啦，即係你唔可以收太多稅，咁啲人又唔中意你咁樣，但係你又唔可以使晒你自己啲錢咁樣，即係馬基維利嘅時代已經講緊呢個問題嘅時候，咁你作為一個民主社會，你就要聽民意嘅話，咁你就不停咁樣煲大呢個問題咯。其實就係，所以會唔會係某種 micropolitics 層面嘅嘢？我唔係好知啊。究竟 desire 喺邊度嚟？會唔會其實呢個 bubble 係 desire 泵出嚟嘅？呢個 bubble 係咪 desire 泵出嚟？即係你講。Capitalism 嘅 crisis 係咪 desire 泵出嚟啊？唔係呢個 financial 嘅 bubble， 即係你為咗唔 suffer Great Depression， 然後你去印錢。咁點解佢哋印錢啫？因為嗰啲政府唔想民眾去反抗佢啊嘛。但係呢 part 我明啊，但係同 desire 個關係係咩？我就係唔知咯，我就係問佢啲問題啦。我喺度講，喺度 develop 緊，所以我唔係好知。我嘗試去理解下。你講開 Nixon 嘅話，咁佢係70年代上場噶嘛？佢最大嘅其中一個功績啦，就係同中共建交啦。我以為你想講黃金脫歐添。呢個都係呢兩樣嘢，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 significant。咁你同中共建交，只不過係再 deterritorialize 嘛？你開放係啊，再 deterritorialize 係啊，冇錯，再開放市場，即係佢嘗試係喺西歐社會同北美社會入面嘅壓力，嘗試引入一個外部咯。
但問題係我哋今日再揾唔揾到新嘅外部啫嘛。即係如果喺 medical 層面，我哋去問 resistance 嘅時候，我哋成日都會問就係個外部，即係我成日講 alternative 啦，就係講緊嗰個外部喺邊度咯。冇外部噶嘛，但係 capital 冇外部啊，冇錯，就係冇外部啊嘛。即係資本主義最強嘅方法就係所有外部都可以吸納啊嘛。咁最絕對外部咪就係精神分裂咯。即係我唔知你話你做 system theory 啊嘛，咁會唔會係咪 expect 就一定要有某啲崩潰再重整個系統？嗱，即係譬如 Nick Land 嗰種，我覺得佢有太過對於你終於講到個重點啦！我哋講咁耐都唔講呢條友。因為佢嗰個年代嘅限制咯，即係我哋而家 retroactive 睇翻，其實嗰啲 technology 都唔係咁好嘅，即係冇佢想象中，即係其實馬克思都係噶嘛，佢想象嗰個 utopia 嘅嗰個前設就係 technology 嘅發展係好強嘅，但我哋見到就係其實 technology 唔係咁勁咯，即係你講 Elon Musk 話要上火星，好老實講，即係我睇嗰啲 scientific 嘅 paper， 其實好老實講冇咯，係冇可能嘅咯。唔好講上火星，就係講 AI 呢一 part 我都覺得唔係咧 shit 嘅咯 ，technology 係 shit 嚟嘅咯，即係你唔好想像可以 decode 到去火星啦。未去到 AI，淨係 AI 可以做到嘅嘢都未去到啊！我當佢係一個 big data 擴大版啫。其實而家 AI 嘅發展個問題就係佢已經冇 data，佢已經食晒所有 data。唔係，所以我冇話佢 big data 擴大版，佢都冇嘢 create 到出嚟嘅佢。其實佢只係加劇啊，佢有一個強勁嘅功能嘅，就係製造原本有嘅能源問題咯，加速咯。Kind of Nick 咧係正確嘅。佢係 destruction， 但係唔係 technological， 佢冇想象佢嗰個 technological 係傳統法西斯有 return 咯。係啊，我覺得係啊，因為如果佢想象嘅加速其實只係嗰個位加，即係只不過係原有嘅危機嘅加速咯，並冇召喚新嘅嘢嘅加速咯。即係所以我會覺得好有趣嘅，即係啲人唔係話嘅的咧係一種右翼對於 Deleuze 嘅閱讀噶嘛。我會話佢，我覺得唔係咯，冇錯，我絕對同意呢個講法。唔係，我覺得係一種誤讀啫。佢會將嗰個 technical machine， 即係如果用 Deleuze 嘅講法，即係個 technical machine 同 social machine 係的而且確係兩樣唔同嘅嘢，但係唔係兩樣唔相關嘅嘢。即係唔可能喺 technical 層面佢會加速得好快，which 喺 social 層面我哋其實冇乜轉變嘅。即係應該理論上係唔係佢 argument 都唔係咁，佢個 social 層面嘅轉變就係轉變到冇咗咯，啲人冇 social。唔係即係直情係死晒 literally 佢個 theory 就係有個 singularity 或者 AI singularity， 跟住就滅亡咁樣，類似係咁。我唔知我 foresee 我唔熟咧，我唔知佢想象嗰個 utopia 係點，即係啲人死晒或者得 AI。係類似係咁。我覺得 Guattari 個篇咧，佢第一句就話趁住我哋仲可以討論 fascism 嘅時候，我哋討論 fascism 啊！我就覺得你 academia 嘅嘢就係咯，即係你可能你短期內啲 suffer， 但係我覺得你睇而家咁樣嘅大環境，你過多5年10年，可能連呢個最僅餘嘅 liberal 嘅 hypocritical 嘅 academia 都會冇埋嘅時候，咁咪我覺得可以話係珍惜下咯，咁樣咯。我覺得都係，依家都差唔多，humanity 都接撚晒㗎啦。講到 AI 咁樣嘛，即係 AI 可以取代我哋，唔係啦，呢個藉口嚟嘅啫。佢唔撚識咯，係嗰啲咁樣嗰啲 California 嘅 tech billionaire 咁乜春都唔識，咪覺得可以取代晒咯。佢呢個藉口，佢就係想唔用咁多人啫嘛，就係想炒撚晒你哋啫嘛。即係嗰個咩 Suno 啊，嗰啲音樂嗰啲 AI 咪一樣咯。佢都唔識音樂，佢咪覺得可以取代到咯。係啊，我覺得係啊，即係佢嗰啲 creation 嗰啲全部都冇嘅 AI 垃圾。而家我成日話，我哋製造嗰啲最垃圾嘅 AI 產物，然之後製造啲咩冇必要嘅能源使用啊。Zizek 個 friend 叫咩 Alenka Supanci， 佢講個 point 就係啫嘛。其實你只有一個 signifying chain 咯，你個 ChatGPT 係咁，你係冇咗個佢哋用 Lacanian 個語言就冇咗個 cut 啊嘛，冇咗嗰個 symbolic 嘅 gap。嘅時候，咁你冇任何 novelty 咯，冇任何 creativity 咯，即係用 Deleuze 人嘅語言就冇咗 virtual 咯。我聽我朋友講，佢話其實嗰個即係 LLM 嗰個 model 其實有一定限制，所以啲人咪嘗試，因為 data 就係用晒，咁嘗試發展新嘅 model。跟住我話聽落去咁似啲知識論討論嘅，究竟係咪將一個即係砌個 model 等佢哋自己去模仿個世界咁樣？即係模仿人類學習嘅過程啊！本身 LM 都係一個咁樣嘅系統，跟住我就心諗，又係翻到呢啲咁嘅討論，大家需要讀哲學嘅喎咁樣。